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Wing， 好多謝你又返嚟探我。今日倫敦33度，咁啱上星期 Waitrose 雪糕大特價，所以我入咗好多貨。今集就同大家試下一啲新嘅口味啦。So let's go。首先試嘅係 Costco 超市揾到嘅新產品榴蓮雪糕。雖然佢盒上面有啲越南文，但係呢，佢又唔係來自越南，亦都唔係來自泰國，佢係來自美國。一盒裏面有兩盒好似 Häagen-Dazs 咁大嘅雪糕，咁都幾貴啊，為呢8磅幾一盒。睇返成分呢，佢含有21% 嘅榴蓮，而且呢食落去嘅時候呢，亦都食到好少嘅榴蓮蓉啊，質地夠軟滑，而且呢一開呢已經聞到濃濃嘅榴蓮味啊！味道呢亦都係好濃厚嘅榴蓮味道啊！呢個唔錯，下次如果我見到呢，雖然咁貴都會照買啊！抹茶雪糕通常我就會喺 Ocado 買 Juice 呢個牌子嘅，因為 Häagen-Dazs 呢個呢真係好少見啊！最近 Waitrose 呢終於入貨，但係佢個入貨量極之少啊！每次呢都係睇到6盒咁樣嘅啫。Häagen-Dazs 出嘅抹茶雪糕味道真係比 Juice 嗰個更勝一籌啊！佢係非常濃嘅抹茶味啊，甜得嚟真係帶啲綠茶嘅甘啊，而且顏色呢亦都比 Juice 嗰個更深啊。Häagen-Dazs 呢個原性啊，不過兩隻都好味嘅，而且兩隻而家呢都係做緊特價，所以見到就快啲入貨啦。喺 Tesco 買嘅 Cornetto Mass Pistachio 開心果味雪糕筒啊，咁一盒裏面呢就有4個嘅。Mass 系列就玩層疊啦，最上嗰一層呢就係開心果加白色脆朱古力，中間嗰層呢就係開心果蓉，然後呢雪糕呢就係開心果味同埋雲呢拿味雪糕，再加上呢格仔餅嘅甜筒啊。不過死甜啊，最大份嗰個呢就係朱古力嗰個脆啊，好霸王啊，所以呢嗰啲雪糕啊、開心果醬啊、乜嘢呢都係食唔出嘅。其實嗰兩種嘅口味雪糕呢都係分唔到啊，都係雲呢拿味嘅。對於我嚟講，我覺得呢個麻麻地啊。之後試咗兩款 Hackley Gelato 嘅雪條，兩款呢都係新出嘅，有芒果加椰子味，同埋士多啤梨加檸檬。Hackley Gelato 呢係一個倫敦嘅品牌，但係品牌原創人呢係兩位來自意大利嘅青年，佢哋兩個都係意大利出世，但係喺倫敦相識嘅。咁一盒呢啲雪條呢裏面有3條，嗰個包裝呢係非常之靚啊，好 street style 啊，有啲塗鴉 feel 啊。雖然包裝紙上面寫住 Ice Lollies never taste this good 啊，不過好可惜呢，士多啤梨檸檬味嗰個呢唔係太好食啊。敗筆呢係加咗薄荷啊，士多啤梨加薄荷呢對我嘅感覺呢就係好似等於一啲霉咗嘅士多啤梨味，而下面嗰個檸檬呢其實幾好味啊，因為呢係超酸啊。但係芒果椰子呢個呢相反地就幾好食喎。成分含有41% 嘅阿方素芒果啊，咁而下低嗰個椰子呢，其實係似一罐啱啱開嘅椰子奶油雪凍咗嘅感覺啊，呢個會翻購。我真係唔明呢個 Ramio 雪糕點解賣得咁貴啊，或者係因為佢係100% 純天然啊。試過幾隻味呢都覺得麻麻地啊，今次呢我就買咗呢個酸車厘子味。其實裏面呢係冇車厘子嘅，係得車厘子汁嘅啫。咁所以味道呢真係唔係太關車厘子事咯。雖然佢顏色呢係非常之粉紅啊，連我呢啲呢一把年紀但仍然有少女心嘅女士們呢都即刻心心眼啊，好似粉底嘅顏色啊。可惜味道呢，我只可以形容佢係好似食緊吹波膠嘅味道。同埋呢係一啲人工嘅味道咯，同車厘子呢冇乜關係啊。如果呢盒嘢用正價6磅一買呢，我諗我係會非常之肉痛啊。呢條片裏面介紹嘅雪糕呢，因為呢排天氣熱，所以喺我個雪櫃呢都一秒即逝。除咗呢一盒，呢盒呢仍然喺我個雪櫃裏面呢彌留緊啊，我都唔知佢仲要彌留幾多耐啊。咁我諗都係我清㗎啦，應該。咁所以我就唔推介啦呢一個。
Ottolenghi 咧應該暫時咧係喺 Waitrose 有得買嘅，都係行一啲貴格雪糕嘅路線。今次試嘅咧就係 Vanilla 加麵豉鹹焦糖味啊！呢一個樣咧，我睇嚟睇去咧，我就睇到兩隻眼，但嗰兩隻眼咧係深深係兩隻眼啊！點知睇咗好耐咧，原來深深嗰個係 cheek 嚟嘅，但係咧未開啊！你睇下嗰個蓋咁樣嘅，所以都唔知食完之後有冇肚痛啊！雖然咧最後咧係我老公清晒嘅，不過佢好似冇事啊！一打開咧〜已經好靚嘅白色雲呢拿樣子啊，好吸引啊！呢個樣成分呢，牛奶來自 West Country 啊，咁即係例如 Bath 啊、Devon 啊同埋呢個康和嗰邊噶啦。牛奶呢係一定正噶啦，咁而佢個麵豉呢係用咗紅麵豉，而成分呢係有1.4% 咁多嘅，蛋呢用咗 free range 嘅雞蛋。佢係雲呢拿雪糕，咁一路匹落去咧，會見到咧，麵豉加焦糖嗰個醬噶啦，呢個好好食啊！麵豉完全食得出，未食麵豉嘅時候咧，嗰個雲呢拿雪糕咧嘅味道咧就係好似雪糕車嗰啲雪糕味道嘅，咁食埋嗰個焦糖麵豉咧，反而嗰個雲呢拿雪糕咧嗰個雲呢拿味就淡咗，呢個係極力推介啊！雖然係貴，所以睺特價買啦吓。今個星期同大家講住呢度，未訂閱我 channel 嘅朋友，麻煩幫我訂閱一下。如果大家對我或者我嘅貓嘅生活有興趣嘅，不妨 follow 下我嘅 Facebook page。好啦，呢個星期講住咁多先，多謝收睇，下星期再見，拜拜。